今日要介紹一個嘅報價系統啦，比較適合一啲裝修公司啊，或者一啲做下啲 service 或者工程嘅。咁一般都會有啦，正單、後加單同埋扣減單啦。咁啊揀翻需要嘅公司啦，之後入翻個客人嘅名啦，當一個新客咁樣為例咧，咁我哋可以入翻佢哋一啲嘅資料啦。咁你仲可以 mark 埋啲project 嘅名啦。咁呢啲嘅 terms 咧，我哋都有個位置咧，好似喺個屬性度咧，你哋可以自由去調整嘅。咁啊可以任你加減改，正常咧。咁我哋側邊有個模板，咁我哋預設咗一啲 sample 俾你哋嘅。咁其實實際一啲參考 basic 嘅單價，啲價錢已經出咗嚟㗎啦。咁咧我哋有個功能啦，就係俾你可以自己選擇剔又得，咁或者就咁手打啦，大概幾多錢？咁如果你本身咧自己將啲 cost 輸入好晒嘅話咧，報價嘅同時咧就咁剔，咁佢已經識計㗎啦。咁甚至咧可以呢啲計埋個成本都 OK 嘅。咁我直接就好似 preview 咯，大概啦，售面積幾多啦，經常報價單係邊個啊，有埋啲開嗰期啊等等唔同嘅價錢。咁你需要嘅 terms item 咧都可以就咁出得嚟。咁我哋仲有個功能咯，就係可以剔埋個附件。如果你有啲圖紙同客傾嗰啲咧，你可以就咁剔翻去喺個附件裏面咧就加埋，甚至咧你可以加埋自己嘅簽名咧，都 OK 嘅，可以有個電子簽名咁樣嘅。咁除此之外咧，突然間你啲手打想加減改嘢，好多後加嘢啊內容咧，你可以就咁喺度打字都得嘅。咁我哋操作上面咧，如果你想加翻個成本喺度顯示翻咧，可以顯示翻啲成本喺度。咁仲有啲咩會啱到你哋用咧？而其他未有嘅咧，例如啲可以揀翻啲咩經理啦、開工嘅日期啦。咁我哋咧都做得比較仔細啲，可以剔埋扣減同埋假期，佢自己都會自己識計，同埋員工同埋保護期。commission 咧可以呢度咧輸入翻。咁我哋 commission 咧有幾隻啦？總單啦，可能係5%，成張單價5%，大概幾多錢？咁呢度識計嘅。咁另外啦，仲有一個嘅分期嘅部分啦，你哋可能有好多唔同嘅 payment terms 啦，咁你可以呢度 preset 咗嘅，咁佢自己識計數噶啦。咁咧你 preview 嘅時候啦，咁佢個 payment terms 咧都會可以喺個 contract 上面最底嘅位置咧，都會顯示翻需要嘅大概嘅 payment terms 啊價錢啊，佢自己識計晒落去噶啦。喺個報價上面咧，我哋做咗一個比較特別啲嘅功能。如果你想出一張 deposit invoice 俾個客嘅時候咧，你可以撳一個掣，出埋張預收發票。預收發票意思咧，你可以上埋單俾個客嘅，同時間你都會有埋開 sales invoice 嘅話咧，都可以有個銷售發票可以俾你直接跳埋落個會計度都 OK 嘅。仲有個手提電話版咧，咁都可以同時間展示埋俾你嘅咧。咁你撳翻入去咧，之後咧可以 show 翻晒咧要做嘅內容啊，可能郵差係啲乜嘢咁樣都得嘅。咁可以撳翻 PDF 個格式，咁佢可以咧打印翻出嚟嘅。咁我哋呢個 support iOS Android，咁所以可以隨時喺手提電話上睇翻到你哋嘅 project 嘅內容啦。咁另外咧就我哋都會有跟埋一個叫項目管理俾你哋，咁你哋都可以喺個 project 上面嘅層面咧睇翻晒個進度啊等等嘅嘢。唔好走住，我哋仲有一個咧額外嘅 service 咧去提供俾你，令到你用個系統用得更加好嘅，就係可以提供到一個國內嘅同事或者係台灣嘅同事俾你哋，大概嘅價錢都係香港6000蚊到，就可以幫你處理埋你哋嘅報價，用埋個系統教埋你哋點樣用。咁佢甚至會提供一個 WhatsApp 俾你哋咧，你哋可以再用 WhatsApp 嘅方法同佢哋去溝通嘅。如果呢方面嘅資訊，到時留言俾我哋。